啊？做醫生好似你紮咗咁長條辮㗎，你嘅越嚟越肥，你啊淨係識得擘口擘舌，唔該你哋顧下啲醫生嘅形象好唔好？你個形象好 Q 啦。振作啲大佬，抽啲血出嚟驗下至得啦，嗬。大佬，大佬，你哋仲要抽我嘅血，我唔要啊！你好核突啊！畜生啊！屎忽鬼！屎忽鬼？頂住！哎呀！呢啲嘢而家唔興啦。今晚 AB 型啱唔啱？你唔吸，就由得佢流乾啦。你想要事情辦得妥，三重力量係會好過得一個。拜拜。 Good 你個 night 嚟。